各位弟兄姊妹早晨，今日咧好開心喺呢一個生命進心營裏面見到大家，我謹代表咧教會歡迎每一位嚟出席呢一個開往水深之處嘅生命進心營嘅弟兄姊妹，讓我哋俾啲掌聲自己，同埋俾啲掌聲隔離嘅弟兄姊妹，好唔好啊？我知道咧屋邨係咪都一段時間冇呢啲咁嘅營會啦？係嘛？幾多年啦？一隻手數唔數得晒啊？數唔晒啊？要兩隻手啊 ？OK， 哇，都好多年嘅時間。首先咧，我好感恩今日能夠見到大家係放低星期六嘅安排啦，不論係家庭日定係你自己個人嘅休息日，你哋都願意嚟到暫時放低嚟到呢一度。我相信咧，每一位願意喺呢一度嘅弟兄姊妹都應該係帶住唔同嘅心情嚟嘅。有啲人咧話俾我聽，佢好期待；有啲人咧就話俾我聽，牧師我每日都習慣瞓晏覺㗎。亦都有啲人咧帶住好多嘅問題嚟到呢一個嘅營會。不過我相信一件事就係上帝知道我哋每一個人喺呢一刻嘅光景係啲咩光景。我更加相信咧，今日我哋喺呢一度並唔係偶然，係上帝真係有説話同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嚟到去講。弟兄姊妹，可能你會諗生命進心營係唔係應該要讀好多聖經嘅咧？我細個嘅生命進心營嗰啲咧係讀好多聖經。我諗大家唔好急於嚟到打開聖經我成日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如果我問大家問題，你信主幾耐啊？我相信大部分人都可以點樣回答我啊？有啲人話我信咗5年啦，有啲人話我信咗10年啦，好似嗰啲叫做咩拍賣咁啊！有啲人話我信咗20年，跟住我信咗50年，有冇多過50年㗎？哇！真係咪嗱？我真係拍賣咁呢啲俾啲掌聲佢哋真係超過50年。如果我第二個問題就係問你有冇返教會啊？咁我諗大家都會識答啦。有冇啊？有係嘛？如果我再問你有冇喺教會裏邊有侍奉啊？你會點答啊？有係嘛？但係如果我接下來跟住問你呢一個問題，就未必咁容易答㗎咯喎。你嘅生命係咪已經真係讓主耶穌進入你嘅生命裏邊？係哇，係好嘢，好嘢！你知唔知要答呢個問題要好有吉士㗎？係嘛？我諗但係好多弟兄姊妹，你就算答咧，你都係匿埋答，係嘛？你夠唔夠膽真係咁答？或者我換另外一個方式嚟到去問：如果今日耶穌要進入你嘅生命裏邊嘅時候，佢最容易進入嘅係邊一個嘅地方？係主日嘅早上嘅2個鐘頭？係你嘅侍奉裏邊？係你嘅團契生活？定係佢更加可以進入去你嘅家庭嘅裏邊，甚至乎進入去你嘅工作，進入去你嘅財富嘅裏邊，或者進入你嘅情緒嘅裏邊，或者係可唔可以進入去你嘅夢想、你嘅理想裏邊啊？如果我將個問題再改一改，耶穌可以走進去你生命裏邊一直你最唔想人哋知道嘅地方嘛？弟兄姊妹，我發現好多時候我哋好願意邀請耶穌進入去我哋嘅教會生活，但係我哋卻未必願意邀請耶穌進入去我哋整個人嘅生命裏邊。換句話講，我哋可以讓耶穌成為我哋嘅個人救主，但係我哋未必肯、未必願意真係讓主耶穌成為我哋生命嘅主。所以今日呢一個生命進心營，我想一開始嘅時候，我哋定一個嘅目標，就喺呢個進心營嘅裏邊，並唔係我哋要去學多啲聖經嘅知識，亦都唔係因為呢幾年教會冇搞過類似嘅 camp 啦，所以我哋嚟參加下啦，唔係咁樣，而係我一直為呢一個進心營去祈禱嘅時候，我相信上帝放喺我哋嘅心裏邊嘅，唔係一次嘅退休營，而係一次嘅復興營，係我哋生命嘅復興。我盼望我哋結束呢一個生命進心營嘅時候，喺聽日嘅下晝結束嘅時候，喺弟兄姊妹嘅心裏邊唔係淨係留低一啲嘅感動，而係我哋嘅生命係重新被主更新嚟到開始。而今日連埋聽日主日崇拜嘅我哋一共有4場嘅信息，都係圍繞同一段嘅經文，就係頭先大家讀嘅嗰段經文，路加福音5章1至到11節。我相信如果你返教會返得耐咧，你一定對頭先嗰段經文好熟悉嘅。係嘛？好多人會稱呼呢段經文有一個題目㗎，叫做彼得呼召，即呼召彼得啦，或者係叫做乜嘢啊？網到好多魚咯，係嘛？即係網到好多嘅魚。
但係喺呢幾個月裏邊，我一直嚟到反覆去默想呢一段嘅經文嘅時候，我越嚟越覺得路加福音嘅作者真正想我哋睇嘅，似乎唔單單係一個神蹟咁簡單，亦都唔係單單彼得點樣呼召、點樣被蒙召嗰個嘅咁簡單，而係讓我哋每一個人去睇下，究竟一個人點樣一步一步從一個普普通通嘅信徒，而成為一個真真正正跟從耶穌嘅門徒。當你一邊聽呢4堂信息嘅時候，你慢慢會發現呢一段經文其實有4個動作嘅，分別係上船、下網、俯伏同埋跟從，亦都係我嚟緊呢4場每一堂嘅主題。呢4個動作其實唔係彼得嘅故事，更加我相信係你同我生命嘅故事嚟。所以喺開始第一堂信息之前，我想邀請大家安靜我哋自己，我哋一齊嚟向上帝有一個好簡單嘅說話。你而家就同上帝講：主啊，今日如果你要上我呢一隻船，我願意俾你上嘛。如果上帝今日弟兄姊妹佢要上你生命嘅呢一隻船，你願意俾耶穌上嘛？讓我哋一齊嚟睇今日第一講嘅頭3節嘅經文。耶穌站在革尼撒勒湖旁邊，眾人擠擁佢，要聽神嘅道。佢見有2隻船靠在湖邊，打魚嘅人卻離開船，洗網去了。有一隻船係西門嘅，耶穌就上去請佢將船撐開，稍微嘅離岸，就坐下喺船上邊教導眾人。剛才我提到路加福音5章1至11節呢段經文，好多弟兄姊妹會稱為，或者教會會稱為係呼召彼得，或者係滿網嘅魚等等呢啲嘅主題。喺內容上呢2個名係冇錯嘅，但係如果我邀請大家，我哋暫時放低對呢一段經文嘅基本嘅印象，反而我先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就係路加福音嘅作者點解要將呢個故事放喺第5章？當路加福音嘅作者去寫路加福音嘅時候，點解要將呢一個嘅故事擺喺第5章？我哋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弟兄姊妹，我相信聖經唔應該係一本只係將好多故事湊集而成嘅一本書。每一卷嘅福音書都有作者刻意嗰個嘅安排同埋佈局，每一個嘅故事都有佢出現嘅位置，而每一個嘅位置都有佢想要話俾我哋聽嗰個嘅信息。所以我哋今日唔係單單要讀一個故事，而係要去明白路加福音嘅作者透過呢個故事想話俾我哋聽啲咩嘢。如果我哋打開路加福音嘅話，你會發現喺第5章之前，即係第4章已經發生咗好多好多事。首先係耶穌公開嘅嚟到傳道，耶穌喺拿撒勒嗰度宣告自己嘅使命。佢引用以賽亞書話：主嘅靈喺我身上，因為佢用膏膏我，叫我傳福音俾貧窮嘅人，差遣我宣告被擄嘅得釋放，失明嘅得看見，受壓迫嘅得自由，宣告神悅納人嘅禧年。然之後耶穌就去到迦百農，去嗰度嚟到教導眾人，並且乜嘢啊？趕逐污鬼。然之後耶穌又曾經去過西門嘅屋企，醫治西門彼得嘅岳母。然之後耶穌又醫治咗好多嘅人。所以換句話講，喺路加福音5章之前，其實耶穌已經係乜嘢啊？好出名。基本上好多人都已經認識佢，好多人已經見過佢行嘅神蹟，好多人已經聽過佢講嘅道，甚至連彼得啊，佢都應該係見過耶穌嘅。剛才我提過路加福音4章38、39節，佢話耶穌出咗會堂就入咗去西門嘅屋企，西門嘅岳母點啊？發高燒，有啲人咧就為佢嚟到求耶穌，耶穌就站喺佢嘅旁邊斥責嗰個嘅高燒，燒就退去。跟住佢就立刻起嚟到服侍耶穌。所以喺今日嘅經文裏邊，路加福音5章1到11節嘅故事裏面，彼得並唔係第一次認識耶穌。弟兄姊妹，呢一點好重要，因為好多時候我哋有一個誤解嘅，我哋會覺得彼得係第一次見耶穌，跟住就點啊？立即撇下一切嚟到跟從佢。根據路加福音作者嘅記載，實情並唔係咁樣。相反，實情係彼得一早已經認識耶穌。甚至彼得已經見過耶穌所行嘅好多神蹟，包括醫治佢岳母嘅神蹟。不過弟兄姊妹，認識咗耶穌並唔等於跟從咗耶穌。弟兄姊妹，我覺得呢一句說話值得我哋慢慢嚟去諗一諗，嗒下裏面嘅味道。
今日坐喺呢度嘅我哋每一個，有好多人我哋已經信主好多年啦。頭先好多人舉手，有好多人已經聽過無數嘅道，有啲人甚至乎見證過，甚至經歷過上帝嘅拯救、祝福同埋恩典。甚至好多人我哋喺教會裏邊有唔同大大小小重要嘅崗位上面侍奉。我哋每一個在座嘅都認識耶穌，不過認識咗耶穌唔一定就等於跟從咗耶穌。彼得都係一樣，彼得已經認識耶穌，但係路加福音嘅作者刻意將彼得嘅呼召擺喺第5章。點解？因為雖然彼得一早已經認識耶穌，但係彼得直到第5章，佢先至真真正正將自己嘅生命交喺耶穌嘅手裏邊。所以弟兄姊妹，我想請大家留意路加福音5章1至11節，重點唔係一個神蹟，而係關於一個人生命嘅轉捩點。如果路加福音4章俾我哋睇見耶穌係一位好有權柄嘅主，佢四圍嘅傳道、醫病、趕鬼，咁路加福音第5章就俾我哋睇到呢一位咁有權柄嘅主點樣去呼召一個人嚟到去成為佢嘅門徒。所以我哋從呢一場講道開始，我哋1連4堂嘅講道信息，重點唔係今日唔係教大家點樣去捉魚，點樣可以捉到好多好多嘅魚，亦都唔係我哋一齊坐低用一日嘅時間嚟到去欣賞下呢一個嘅神蹟，唔係，我哋係嚟思想一個更加重要嘅問題，就係一個人係點樣由認識耶穌開始嚟到去到跟從耶穌呢一個嘅階段。我更加相信，剛才我已經講過，呢一個嘅故事並唔係彼得嘅故事咁簡單，亦都係你同我嘅故事。今日或者我哋信主已經10年、20年，有啲好長嘅時間，但係上帝今日仍然喺你嘅生命裏邊，將會開始一個全新嘅呼召。因為門徒生命並唔係開始於我哋第一次認識耶穌，而係開始於我哋真正將我哋嘅生命交俾耶穌嘅嗰一刻。所以讓我哋一齊嚟到進入經文，睇下耶穌喺革尼撒勒湖邊嘅時候，佢做嘅第一件事係咩事？經文話耶穌站在革尼撒勒湖邊，眾人就擠擁佢，要聽佢嘅道。弟兄姊妹，我想邀請你試下用你嘅想像力，我哋一齊走進去入去路加福音5章呢一個嘅場景裏邊，好唔好啊？不過我知有啲人咧就一定會話俾我聽，牧師我冇乜想像力嘅。我知嘅，我同大家相處咗5年，你哋一定係咁嘅。所以我已經用 AI 幫你哋已經進入咗呢一個場景裏邊。如果你想像唔到嘅，你就望啦。而家係一個清晨嘅時間，太陽啱啱升起，革尼撒勒湖好平靜，湖邊開始慢慢聚集咗好多好多人，因為大家都知道邊個嚟咗啊？耶穌嚟咗。有人扶住病人嚟，有人帶住小朋友嚟，有人只係想再一次聽下呢一個拉比嚟到去講道。慢慢人就越嚟越多。路加福音嘅作者形容當時嘅情況係眾人都擠擁佢啊。擠擁呢一個字原文嘅意思唔係指一般嘅聚集咁簡單，擠擁呢一個字原文係向前湧上去同埋逼近嘅意思啊。你有冇試過啊？你上次擠擁嘅時候係幾時啊？有冇最近去喺渥太華有冇睇煙花？睇完煙花走嗰下真係擠擁啦，係嘛？你可能睇半個鐘頭嘅煙花，要成個半鐘頭先至可以離開到現場。以前喺香港發生咗一件好多年之前香港發生咗一件好慘烈嘅事，就係蘭桂坊踩死人事件。大家仲記唔記得啊？如果你唔記得，即係證明你未出世。OK， 如果你記得咧，即係證明你都有翻咁上下。我當時喺現場。不過係我已經離開晒成條嘅離開晒蘭桂坊，準備去地鐵站嘅時候，先至知道新聞上面踩死人。弟兄姊妹，擠擁嘅情況係好恐怖，所以我到而家我係好驚，即係人多嘅地方我係盡量唔會去，即係會有陰影。擠擁就係講緊不斷向前擠、向前湧上去，佢要逼近嗰個意思。佢哋逼近乜嘢啊？就係要睇耶穌喎，要用一個最好嘅位置嚟去睇耶穌。同我哋返教會好唔同嘅，返教會咧，今日好好啦，今日頭3行有人坐，平時通常頭3行係唔會有人坐嘅，除咗工作人員之外，但係我哋買演唱會飛係唔會買第4行開始嘅，我哋一定係買第1行嘅，
係嘛？好得意㗎，但係呢一個就係擠擁嗰個意思啊，弟兄姊妹。路加福音作者要表達嘅當時嘅場景就係當時好多人在場嘅每一個人都好渴望可以靠近耶穌一啲，因為佢哋知道耶穌嘅手可以行神蹟，耶穌嘅口可以講出好有能力嘅教導，所以當時整個革尼撒勒湖邊都充滿住一份渴望同埋期待，係等緊耶穌出場，等緊耶穌講說話，等緊耶穌行神蹟。但係弟兄姊妹，如果你留意呢段經文嘅時候，你會發現，如果我哋將個鏡頭慢慢喺革尼撒勒湖邊慢慢拉遠嘅時候，你會發現喺革尼撒勒湖並唔係淨係得呢一班人，就喺冇幾遠嘅地方仲有另外一班人。嗰班人經文話，佢見有兩隻船靠在湖邊，打魚嘅人卻離開船洗網去了。原來呢一班人唔係嚟聽道嘅，呢班人唔係嚟見神蹟嘅。呢一班人係啱啱準備收拾漁網嘅漁夫。如果你係電影嘅導演，你會點樣拍呢兩節聖經啊？如果俾我拍，我就會我一定會將個鏡頭來回咁樣嚟到切換，一邊係擠擁住要去睇耶穌嘅人群，另一邊就係默默喺度整理漁網嘅漁夫。再嚟多個大特寫，其中一個漁夫就係彼得。唔單止咁喺鏡頭裏面呈現住，一邊係充滿住期待，另外一面係充滿住疲累，一面係充滿住好渴望、好期待耶穌嘅講說話、耶穌嘅神蹟，但係另外一方面就係啱啱經歷整夜嘅勞累，但係一無所獲。路加福音嘅作者冇直接話俾我哋聽當時彼得嘅心情，但係我哋唔難想像，你試諗下，如果你尋晚整夜都工作，今日朝頭早先至收工，而結果係點啊？係整夜勞累一無所獲。呢個時候你就見到旁邊有一大班人熱熱鬧鬧咁圍埋一齊，好似追 fans 追星咁。你嗰陣時會唔會有心情去聽？我相信唔會。你只係想嗱臨執好啲嘢，洗好啲漁網，跟住點啊？返屋企休息。弟兄姊妹，呢一個就係聖經好得意嘅地方。聖經作者冇將彼得塑造成一個好超級嘅屬靈嘅人，佢冇話彼得一見到耶穌就即刻跑過去。聖經冇咁講，聖經嘅作者只係將當時彼得嘅實況嚟到話俾我哋聽。換句話講，彼得當時唔係處於一個屬靈生命嘅高峰，佢只不過係一個好普通、非常普通，甚至係帶有一點失望嘅早晨。而上帝就喺呢一個早晨裏邊開始佢奇妙嘅工作。弟兄姊妹，我唔知今日坐喺呢度嘅你係企喺故事嘅邊一邊，或者你好似岸邊嘅嗰班群眾咁，你帶住好大嘅期望、期待嚟，你好希望今日能夠聽到上帝嘅聲音。如果係嘅話，我為你感謝主。但係又或者可能你今日嘅狀況好似彼得。今日你並唔係帶住任何興奮而嚟，甚至乎可能你係帶住一啲疲累而嚟，或者最近你嘅生活好忙，你嘅工作好重，你嘅家庭壓力好大，甚至乎你喺教會嘅侍奉令你感覺到有啲嘅疲倦，所以或者今日你嚟到呢一個進心營，你唔係特別火熱嘅，你只係覺得我需要停一停落嚟休息下。如果係咁嘅話，我要話俾你聽一個好重要嘅信息，彼得就係喺呢一個嘅光景裏面俾耶穌呼召。主耶穌呼召彼得嘅時候，並唔係佢最成功嘅時候，亦都唔係佢最屬靈嘅時候，更加唔係佢最有信心嘅時候。相反，係彼得最疲倦、最失望、最平凡。廣東話有一句嘅説話就係佢最兜踎嘅時候。弟兄姊妹，作為一個漁夫，整夜勞力，但係一無所獲。弟兄姊妹，呢一個就係我哋所信嘅福音。我哋成日以為要等我哋預備好，上帝先至會用我哋；要等我哋嘅靈命好啲，上帝先至會呼召我哋；甚至等我哋自己完全冇問題啦，上帝先至會臨近我哋。但係路加福音嘅作者喺5章第1節裏邊就話俾我哋聽，上帝唔係等我哋最好先至嚟到我哋身邊，上帝往往喺我哋最真實嘅光景裏邊，上帝就開始佢嘅工作。所以如果今日你係帶住疲累而嚟嘅，我鼓勵你唔好灰心。如果你係帶住一啲失望而嚟嘅，我鼓勵你唔好失望，或者
今日你係帶住即係人哋隔離嗰個就好火熱、好期待，但係我就冇乜嘢，你都唔好去灰心。上帝今日仍然可以呼召你，上帝嘅呼召仍然可以臨到你。因為跟住落嚟，路加福音嘅作者就要我哋睇到一件好驚訝嘅事情，就係耶穌並冇走向呢一班最熱心嘅人群當中，耶穌卻係走去經歷整夜勞累，卻係一無所獲，最失望、最疲累，正喺度洗網嘅彼得嘅人當中。經文話佢見有兩隻船靠近湖邊，打魚嘅人卻離開船洗網去了。或者我哋太熟呢一段經文，當我預備呢一段經文，我不斷默想呢一段經文嘅時候，我覺得呢段經文好特別。呢一段經文描述緊一班嘅漁夫捕魚完咗啦，然之後點啊？洗網，係咪好正常啊？冇咩特別啦，係咪啊？捕完魚梗係洗網㗎啦。但係如果我哋細心讀呢一節經文嘅時候，路加福音其實用咗好多好看似好平凡，但係非常之有意思嘅細節嚟到描寫當時嘅狀況。首先，作者提到有兩隻船。第一節我想問大家一個問題：如果呢個故事只係得一隻船，個故事成唔成立㗎？成立㗎嘛，係嘛？咁我哋就要問點解路加福音嘅作者要提兩隻船呢？個原因喺邊度？因為路加福音想話俾我哋聽一件好重要嘅事，就係耶穌係有得揀㗎。耶穌係有得揀㗎。嗱，得一隻船係咩意思啊？耶穌咪焗上嗰隻船咯。知唔知咩叫焗上嗰隻船啊？即係佢冇得揀，得一隻船啊嘛，係咪？佢咪一定要上嗰隻船咯。但係而家眼前有兩隻船，即係咩意思啊？耶穌有得揀。耶穌有得揀係咩意思啊？佢唔係因為彼得，佢唔係只係得一隻船，所以佢先上。實情當時有兩隻船。第一節你有冇諗過點解耶穌要揀彼得啊？係因為彼得比較屬靈？唔係咯，係因為彼得比較成功？更加唔係咯，佢尋晚先至一無所獲，係咪？但係耶穌就喺呢一個時候，彼得最不濟嘅時候，耶穌揀彼得嘅船上佢架船。弟兄姊妹，我想講呢一個就係我哋所講上帝嘅恩典。上帝嘅恩典從來唔係因為我哋做得夠好，我哋 ready 好先至有。上帝嘅恩典係因為上帝主動嘅揀選。就好似保羅喺哥林多前書話，但係神揀選咗世上愚拙嘅，為咗使有智慧嘅羞愧；又揀選咗世上軟弱嘅，為咗使強壯嘅羞愧。上帝工作嘅開始從來唔係講人嘅資格，唔係講你有咩資格，唔係講我有咩資格，而係單單係上帝嘅恩典。同時間，路加福音5章2節嘅經文裏面仲有一句值得我哋留意嘅，就係打魚嘅人卻離開船洗網去了。其實作者可以直接話佢哋去緊洗網咪得咯，點解要強調佢哋要離開船？我估計係因為路加福音嘅作者想我哋睇到一幅圖畫，就係呢一班嘅漁夫，包括彼得，佢哋已經認為今晚已經結束啦，船暫時冇用啦，魚亦都捉唔到。所以佢哋接受呢個現實，就係今日就係咁噶啦。今日就係一無所有，一條魚都捉唔到。所以佢哋離開咗船，洗網去了。弟兄姊妹，人生好多時候我哋都會選擇離開船。我指嘅唔係字面嗰個船，而係指我哋離開咗我哋原本對上帝嘅期待。可能我哋曾經好熱心。我哋好中意讀聖經，我哋好中意祈禱，好中意侍奉。但係當我哋面對一啲嘅失望、一啲嘅挫折，甚至乎係一啲傷害嘅時候，我哋慢慢我哋就會開始想點啊？離開船。弟兄姊妹，喺過往嘅日子裏邊，你返屋邨有冇經歷過有人離開船？我相信有好多。我哋身邊曾經同我哋一齊並肩作戰，曾經同我哋一齊侍奉、一齊成長嘅弟兄姊妹，佢哋今日離開咗船。或者我哋仍然返教會，我哋仍然有聚會，甚至我哋仍然有侍奉，但係我哋嘅心已經冇咗以前嗰份對上帝嘅期待。我哋只係完成眼前手頭上我哋應該要做嘅事情。我哋其實實際上已經離開咗船。好似彼得咁，洗網收工返屋企，聽日再算。
我唔知道今日有幾多弟兄姊妹，我哋係落喺呢個光景裏邊，身邊嘅人未必睇得出嘅，因為我哋仍然返教會，我哋仍然好忠心嘅服侍，但係只有我哋自己先至知道，我哋嘅心已經慢慢咁離開咗呢一條船。我哋對上帝開始唔再有渴望，唔再有期待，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就好似冇關係咁樣。但係路加福音5章1至11節嘅故事，就係彼得離開船嘅時候，呢一刻耶穌出現。弟兄姊妹請留意，耶穌唔係等到彼得翻上船嘅時候先至去揾佢，耶穌係喺彼得離開船洗緊網嘅時候就行去佢架船嗰度。弟兄姊妹，呢一個亦都係整段經文頭2節最寶貴嘅地方。我哋好多時候以為要等我哋熱心啲，等我哋靈命好啲，上帝先至會重新用我哋，唔係。經文話俾我哋聽，彼得仲未翻上船，耶穌就已經嚟。弟兄姊妹，恩典永遠係喺人嘅回應之前。弟兄姊妹，如果今日第一堂嘅講道嘅信息，你只係要記得一節經文嘅話，我希望大家只係記得呢一句：耶穌上咗西門嘅船。因為成個路加福音5章1至11節嘅故事裏邊，就係由呢一句說話開始改變。弟兄姊妹請留意，路加福音嘅作者冇話西門邀請耶穌上船，亦都冇話過西門跪喺度請耶穌用佢架船，而係簡單咁講一句：耶穌就上船。整個動作係耶穌採取主動。當耶穌上咗彼得架船之後，發生咩事啊？經文話有一隻船係西門嘅，耶穌就上去請佢將船撐開，稍微離岸，就坐下喺船上邊教導眾人。弟兄姊妹請留意整段經文嘅呢一個字，就係請呢個字。弟兄姊妹，如果你係耶穌，你會點同彼得講啊？如果你係耶穌，你上個船，你會點同彼得講？咁又唔使咁粗魯嘅，你可以話彼得將船開出去啦咁。佢係老師嚟㗎，係嘛？彼得將船開出去啦，佢可以咁做，但係耶穌喺呢度用咗一個好溫柔嘅字，係請。係嘛？你有冇搭過的士啊？通常你上的士第一句講乜？而家好少搭的士啦，係嘛？呢個 Uber 都唔使講嘅，一早入晒㗎啦。但係你幻想下，你返香港你坐的士，你第一句要同佢講咩？嗱，師母咧就好好嘅，師母第一句永遠都係司機早晨。師母真係第一句永遠都係咁嘅。對我嚟講，你係咪浪費咗時間咧？直接話咗俾司機聽去邊，等佢開咗車先至慢慢同佢講早晨得唔得咧？但係師母好好，師母第一句就係司機早晨咁嘅。咁你會點同佢講啊？油麻地啊咁，係嘛？通常都係咁噶啦，上車係咪？仲有咩好講咧？唔係，司機請你去油麻地啊咁。你明唔明啊？耶穌可以直接嚟到叫彼得做嘢，但係耶穌喺呢度用個請字，呢一個係代表住耶穌唔係喺度命令彼得，而係耶穌一直係向彼得發出緊一個邀請。弟兄姊妹，上帝好多時工作從來都唔係強迫我哋。上帝係邀請我哋，上帝更多時候願意係乜嘢？好多聖經話上帝願意敲門，上帝係願意等候，原因係上帝好尊重我哋。今日同樣上帝冇逼過你，佢只係好溫柔咁向你發出一個邀請，就係你願唔願意將你嘅生命嚟到交俾佢。耶穌冇直接同你講將你條命交俾我，耶穌冇。耶穌係你願唔願意將你嘅生命嚟到交俾佢。然之後耶穌話將船撐開，稍微離岸。請留意，唔係好遠，唔係開到去革尼撒勒湖嘅中央，只係稍微離岸。當我默想呢段經文嘅時候，我覺得稍微離岸呢一句說話好有意思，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對上帝嘅工作咧，對上帝嘅呼召咧有一個誤解，就係上帝上帝係點啊？一定要嚟改變我哋，而且嗰個改變咧係一個點樣改變啊？翻天覆地嘅改變係咪啊？我哋一直好擔心。但係上帝經常喺聖經呢度話俾我聽，佢而家話叫彼得係咩？將船撐開，係稍微離岸。弟兄姊妹，或者我哋今日上帝並唔係要求你星期一聽完呢2日，星期一返去辭職，全時間入神學院讀書，唔係，上帝未必係咁做。又或者上帝冇要求過你即刻嚟到要離鄉別井，賣咗你間屋，然之後去到前線最貧窮嘅地方嚟到做宣教士。上帝今日可能只係想邀請你重新稍微離岸，
只係重新每日，你可唔可以用15分鐘嘅時間嚟到讀聖經？佢可唔可以喺你嘅屋企裏邊重新嚟到為佢建立一個家庭祭壇，重新去祈禱，重新嚟到返教會參加小組，重新嚟到修補返曾經破裂嘅一段關係，只係稍微離岸嘅啫。好多信徒今日一聽到我哋要做門徒，俾主呼召，我哋立即就會諗到好大嘅犧牲。但係彼得當時作為門徒嘅第一步，並唔係即刻撇下所有，而係將船撐開，稍微離岸。當耶穌上咗彼得嘅船，請佢撐開，稍微離岸，做乜嘢啊？耶穌經文話就坐下喺船上邊教導眾人。弟兄姊妹請留意，耶穌上咗彼得嘅船之後，並唔係第一時間就叫彼得開去水深嘅地方下網打魚，唔係，亦都唔係彼得撇下所有嚟跟從我，唔係。耶穌上船之後第一件事係乜嘢啊？坐低教導眾人。如果俾你寫呢個故事咧，你會點寫啊？第一時間上船，梗係呼召佢噶啦，係嘛？跟住佢就劈低架船，跟住耶穌走，咪一個好靚嘅圖畫咯。但係唔係，經文係話耶穌上咗船之後坐低教導眾人。我覺得好有意思。今日好多人，我哋好希望我哋嘅生命被改變，我哋好希望喺我哋嘅生命裏邊嚟有經歷神蹟，甚至乎我哋好多人好渴望我哋嘅屬靈生命得到復興。但係耶穌嘅方法唔係先行神蹟，唔係先做任何嘢，而係先教導，先明白佢嘅話語，先教導，先將上帝嘅話語擠入我哋嘅生命當中，然之後生命先至會有改變。弟兄姊妹，今次呢一個生命進心營，我哋真正盼望嘅係讓上帝嘅話語再一次進入我哋嘅生命裏邊，因為冇上帝嘅話語，我哋就唔會經歷到生命更新；冇上帝嘅話語，我哋就唔會有真正嘅門徒。彼得喺呢個情況裏邊，佢就係坐喺船上邊安靜咁聽耶穌嘅教導。彼得唔知道跟住幾分鐘之後，耶穌會向佢提出一個會改變佢生命嘅邀請。不過喺真正嘅呼召臨到之前，耶穌先讓彼得安靜坐喺架船上邊聽耶穌講道。弟兄姊妹，或者今日我哋仲未知道上帝喺呢兩日會點樣帶領我哋。不過只要我哋願意讓主上我哋嘅船，我哋願意將船撐開，稍微嘅離岸，願意安靜分別為聖嘅時間坐喺上帝嘅面前聽佢嘅話語，我相信上帝一定會喺適合嘅時間向我哋每一個人有發出屬於我哋每一個人嘅呼召。弟兄姊妹，當我哋睇完路加福音第5章頭嗰3節，我哋想停落嚟，我想問大家，耶穌究竟做咗啲咩嘢？讓我哋重新睇一次，邊個企喺革尼撒勒湖旁邊？係耶穌。係邊個見到有2隻船？係耶穌。係邊個上西門嘅船？係耶穌。係邊個提出邀請？係主耶穌。邊個開始教導？都係主耶穌。喺成段經文裏邊一直採取主動嘅嗰個人就係主耶穌。喺整個故事裏邊到現時為止，彼得基本上冇做過任何嘢，係咪啊？佢最多只係稍微將架船撐開，稍微離岸嘅啫。弟兄姊妹，好多時候我哋不自覺咁將信仰理解做我哋要去揾上帝，我哋要努力嘅嚟到去愛上帝，我哋要做一啲嘢嚟到去委身俾上帝。但係我想講呢啲都重要，但係聖經似乎話俾我哋聽，喺我哋尋找上帝以先，上帝已經先嚟尋找我哋。約翰1書4章19節話：我哋愛係因為神先愛我哋。請留意，唔係我哋先愛，我哋先彼此相愛，跟住上帝先至嚟愛我哋，而係上帝先嚟愛我哋，我哋先至識得點樣嚟到去愛我哋身邊嘅人。同樣，約翰福音15章16節，唔係你哋揀選咗我，而係我揀選咗你哋。呢個我係耶穌。弟兄姊妹，呢一個就係恩典。恩典從來唔係上帝幫助一啲好努力嘅人，恩典係上帝主動去幫一啲或者去行近一啲好不配嘅人。彼得配嘛？如果我係耶穌，我諗我應該唔會揀彼得。點解？因為佢啱啱嗰晚先至經歷完徹底嘅失敗，整夜勞累一無所獲。作為一個農夫，整夜都捕唔到魚，都捉唔到魚。
佢根本冇任何值得誇口嘅地方。甚至如果你熟聖經嘅話，耶穌有預知能力㗎嘛。佢知道彼得成為門徒之後，佢會點啊？繼續懷疑啦，繼續驚啦，甚至終極係點啊？3次唔認佢。但係耶穌偏偏嚟到去揀彼得，唔係因為彼得配得，係因為上帝嘅恩典。恩典從來都唔係建立喺人係咪配得上邊，而係建立喺上帝揀選嗰個嘅愛。弟兄姊妹，我唔知今日你點樣睇自己，或者你覺得自己唔夠好，你可能曾經失敗，曾經跌倒，曾經令上帝失望過，甚至你今日嚟到呢一個進心營，心裏邊仍然有好多嘅掙扎。你可能心裏邊諗，牧師，等我再屬靈啲，上帝先至會嚟用我㗎，先至會嚟呼召我㗎。但係今日呢段經文好溫柔嘅話俾我哋聽，唔係你先預備好，耶穌先上船。而係耶穌先上咗你架船，你嘅生命先至開始改變。呢一個就係成個門徒生命嘅起點，唔係人嘅決心，唔係人嘅熱心，更加唔係人嘅能力，係耶穌主動先走近你，上你架船。所以我好希望喺呢個進心營嘅裏邊，並唔係我要挑戰大家做啲咩嘢，亦都唔係大家我哋要努力成為佢一個更好嘅門徒，唔係，而係由一個邀請開始。讓主耶穌上我哋生命嘅船。喺啟示錄裏邊3章20節，耶穌話：看啊，我站在門外叩門，若有聽見我聲音而開門嘅，我要進到他那裏去，我與他，他與我一同吃飯。弟兄姊妹請留意，主耶穌唔係破門而入，佢唔係落 order 命令你開門，而係佢敲門。今日路加福音5章1至11節，耶穌同樣唔係站喺門外，佢站喺湖邊。佢唔係敲緊你道門，佢係走向緊你架船。同樣佢冇逼彼得，佢只係行近，佢只係發出邀請，可以將呢架船撐開，稍微離岸嘛。弟兄姊妹，今日耶穌仍然用緊同樣嘅方法，佢從來都冇放棄我哋，佢冇因為你曾經嘅失敗而離開過你，佢亦都冇因為你嘅軟弱而揾第個。佢今日仍然嚟到你嘅生命嘅旁邊，佢仍然好希望、好願意上你隻船。問題從來唔係耶穌願唔願意嚟，問題係你願唔願意俾佢入嚟。所以如果今日第一堂嘅講道，你未必記到我所講嘅説話。如果你真係要記住一句説話，我希望呢句説話就係恩典永遠係先於呼召。因為真正嘅門徒生命唔係開始於人去尋找，而係開始於上帝嘅恩典。弟兄姊妹，今日我哋冇講好多大道理，我哋只係陪伴住彼得去到湖邊，我哋一齊嚟到睇見群眾喺岸上邊，而彼得卻係好孤獨嘅喺度洗網。然之後我哋一齊又見到耶穌一步一步行去彼得嘅旁邊。最後耶穌選擇咗上彼得嘅船。整個嘅信息裏邊冇命令、冇要求，亦都冇挑戰，只係呈現一個嘅畫面，就係耶穌上咗彼得嘅船。我諗今日主耶穌唔係要急住咁問我哋，你願唔願意撇下所有啊？今日耶穌唔係問你，你願唔願意成為一個得人嘅漁夫啊？今日主耶穌只係想向你發出一個生命嘅邀請，你願唔願意讓主耶穌進入你嘅生命當中？弟兄姊妹，今日我哋或許每一個人，我哋生命都有住唔同嘅船。有人呢一條船係佢嘅家庭，有人呢一條船係佢嘅工作，有人呢一條船係佢嘅侍奉，有人呢一條船係佢自己嘅夢想、自己嘅前途。甚至乎有人呢一條船可能係一啲佢從來都唔願意讓人觸碰到佢嘅傷口。我唔知道你嘅船係咩嘢，但係今日主耶穌唔係企喺好遠嘅地方，佢已經行到去你嘅船嘅旁邊。佢唔係嚟要定你嘅罪，唔係嚟要責備你，佢更加唔係嚟要你即刻做一個好巨大嘅改變。佢一直只係想上你架船。我好鍾意路加福音5章3節嘅經文，因為佢呈現咗一個好靚嘅次序，就係耶穌先上船，然之後先至教導。弟兄姊妹，好多時候
我講咗好多次，我哋以為我哋要先改變上帝先至嚟親近我哋，我哋要先做好上帝先用我哋，我哋要先火熱上帝先至會靠近我哋。但係今日嘅經文話俾我哋聽，唔係，係耶穌先嚟，佢先開始塑造我哋。所以如果今日你覺得自己仍然係好軟弱嘅話，好失敗嘅話，仍然有好多問題要解決嘅話，弟兄姊妹唔好離開上帝，因為彼得就係喺呢個光景裏邊嚟到遇見主耶穌。我想請大家嚟到喺呢個時候安靜1分鐘。你唔需要理會你前後左右嘅人，就喺你坐喺度嘅地方，同主講一句好簡單嘅說話。如果你願意，你可以同主講：主啊，我嘅生命就係呢一條船，我願意呢一刻俾你上船。弟兄姊妹，如果你覺得生命裏邊仍然有一啲嘅地方，你一直都唔想交俾上帝，你可以好誠實咁樣同主耶穌講：主啊，我知道你好想上我嘅船，但係對唔住，我暫時仲未預備好，求你嚟幫我。弟兄姊妹，上帝從來唔係驚我哋誠實，佢驚嘅係我哋一直閂埋呢一道門，唔俾佢上船。弟兄姊妹，我哋一齊嚟祈禱。主耶穌，我哋多謝你，唔係因為我哋嚟到先尋找你，而係因為你先嚟尋找我哋。唔係因為我哋配得，而係因為上帝你嘅恩典。主耶穌，多謝你今日再一次嚟到行近我哋嘅旁邊，或者我哋喺當中有人已經離開呢一條船好耐，或者我哋已經唔再期待上帝你仍然會使用我哋，但係今日你卻係再一次嚟到我哋嘅生命嘅旁邊。主啊，求你俾我哋一顆柔軟嘅心，讓我哋願意將我哋嘅生命向你嚟到打開，讓我哋願意將船撐開稍微嘅離岸，讓我哋願意安靜嚟到聽你嘅話語，因為我哋相信耶穌你今日仲未講完，你仲有好多好多嘅說話要同我哋每一個人嚟到講。求你與我哋眾人同在，保守我哋呢一日半嘅生命進心營。求你鼓勵我哋嚟到打開我哋嘅心，讓你嚟到進入我哋嘅生命裏邊，唔係單單嘅嚟到進入我哋嘅大廳，而係我哋生命裏邊嘅每一個嘅房間，我哋都願意打開，讓上帝你嚟到進入。求你悅納我哋喺你面前嘅祈禱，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弟兄姊妹，第一堂嘅信息咧，我哋嚟到呢一度，但係故事大家知啦，仲未完嘅，因為下一幕我哋將要耶穌就要同彼得講一句說話，一句完全超越咗彼得嘅經驗，甚至乎超越咗佢理性嘅說話。耶穌同彼得講，將船開到水深嘅地方下網打魚，就係呢一句說話帶彼得進入佢門徒生命嘅第二步。所以一陣間下晝翻嚟，我哋就會聽第二個下網相信主嘅說話。我將時間交俾詩詩，簡單嘅報告。